究竟係咪真係殺過人，定係所有嘢都係幻想嘅一啲情節呢？咁呢個其實都係呢套戲20年以嚟俾人談論不停嘅一個話題啊。因為其實套戲兩邊都有一啲好似有啲證據顯示，哦，佢好似有殺喎，但係咦又好似點解啲人又唔覺嘅咁樣，就即係有呢啲位咯，即係有啲矛盾位啊，我稱呼為。有啲咩例子啊？佢有一 part 咧，我想講好深刻嘅咧，就係阿 Patrick Bateman 佢咪翻返去一個佢之前殺人嘅嗰個住所啦，去打翻開嗰間房嗰度門，跟住發現咦嗰啲屍體冇晒嘅，有人執晒喎，有人幫佢善後咗咁嘅，即係唔見晒。跟住佢就喺度質疑點解係咪有冇發生過啊？然後有個老女人行過嚟，跟住就同佢講話don't make any trouble 啊，叫你快啲走啊咁樣，即係就係好似有暗示少少，好似有人幫佢執咗手尾啊咁樣。即係根本